我喺網上咧，差唔多乜嘢題目都有講嘅。喺網上你揾 YouTube 葉牧師，就會見到我啊好多嘅影片，關於好多嘅題目。你揾譬如情緒，或者睡眠，或者係靈命更新，啊處理生命，啊葉牧師加入葉牧師嗰度咧，咁你就會揾到噶啦。咁我係啊曾經去15个国家宣教，我係啊。其實在、之前咧，我喺傳統嘅教會侍奉同埋教神學嘅，我亦都喺神召神學院教過一科嘅。嗰時我喺呢度教過一科啊，呢、這個啊摩西五經。咁咧就啊喺我1983年開始做牧師，1998年咧就經歷4年充滿，就係安卡洛布道家嚟到香港啊。嗰時你哋應該細過而家好多啊！但係你大家知唔知道當時有呢個聚會啊？喺1998年，咁佢為我按手祈禱咧，我就感覺好大嘅能力啊，好似電流進入我裡面，同埋好大嘅愛充滿我，我就好感動，感動到不得了，好大嘅即係安慰啊、釋放啊，哇！原來可以咁經歷神嘅，對我生命係完全嘅改變，完全嘅即係話哇！原來可以同神有咁密切關係，我就。啊！即係好投入地去祈禱啦。咁咧，而喺冇幾耐咧，我就喺教會裏面咧，啊，有人要求我為佢按手祈禱，因為去嗰個聚會嘅時候咧，好多人有趕邪靈，而其中有一個姊妹去到嗰個聚會咧，佢即時覺得好唔舒服，一出翻去聚會又冇問題喎，一入翻去又唔舒服，佢就覺得佢裏面有邪靈，因為佢屋企拜好多偶像。咁我從未做過呢樣嘢嘅。咁當時有另一個人咧，佢係即係喺。嗰、那個聚會經歷過，佢就講俾我聽佢哋做嘅過程。咁我就同佢趕邪靈啦。趕邪靈嘅時候，佢就覺得有嘢走出嚟啊。咁啊之後咧，亦都同時我為一啲人祈禱啦，佢哋都經歷聖靈。咁之後咧就好多嘢發生啦，即係譬如喺聚會裏，喺我哋啊教會嘅聚會啦，我就完咗聚會，我就請啲人啊，你今日我同你祈禱好唔好啊？咁佢哋即係牧師請，咁咪個個即係通常幾個一至幾個。咁就發覺好多生命改變啦，即係有啲好感動啊，喊得好緊要，有啲重擔釋放啊，得醫治啊，好多嘢跟住發生。咁我亦都後來有人邀請我去宣教，去宣教嘅時候咧，我就曾經喺香港見過啲人帶領聚會咧，我就嘗試用嗰啲方法，咁發覺嗰度嘅人咧經歷聖靈好多。咁大家上網睇葉牧師咧，亦都會見到好多嗰啲人經歷聖靈嘅影片嘅。咁同埋咧喺網上我有普通話嘅一個網嘅，就係、是、你揾YE 即係 Ye 就係普通話就係葉啦 ，Ye7535咧就係我另一個户口，就係、是、咧就係、是、普通話嘅。咁嗰啲影片咧就係、是、用普通話嘅，咁但係嗰度我就冇露出我嘅樣出嚟嘅，嗰度只係咧就係、是、影嗰啲影片嘅。咁啊喺我經歷4年之後咧，我整個生命同埋侍奉完全嘅改變。第一咧就係、是。神咧感動我處理生命所有嘅問題，跟住咧就即係神有一路教我點樣處理生命啊，唔俾人影響啊，處理情緒啊，所有嘅罪啊，即係喺當時我知道哇，原來有聖靈充滿嗰個能力可以好大，咁我就唔想任何嘅罪攔咗我啊，即係唔想咧發揮唔到神想我做嘅嘢，咁於是我就好刻意地處理生命。咁你上網揾罪葉牧師，你都見到有啲影片教導點樣處理罪嘅。咁然後咧，我就亦都咧，神俾我好多不同嘅教導。咁喺我教導同埋訓練嘅時候，好多人都話好實際，又好簡單，又好出自聖經嘅。咁亦好啦，好容易應用嘅。咁同今次我帶一本書送俾大家嘅嗰度，咁就係咧係其中我所寫嘅好重要一本書《輕鬆得勝》，講到咧點樣建立同神嘅相愛嘅關係，從神得力，點樣咧係。得到神的計劃和得到神的供應，然後處理生命，包括負面思想、負面情緒、罪、人際問題、任何的問題。第三部分就是發揮生命，結出聖靈果子和侍奉的果子。這個就是我現在很有心去興起人侍奉神，給神使用。我在網上也都現在有對非洲的牧師他們的侍奉的訓練，在網上在我的 Facebook 在葉牧，又是牧師的牧，不過不給加葉牧師的 title 下去的。這些都是我現在正在做的侍奉，還有在香港我有 Zoom 的聚會，就是查經呢
係會深入地查經嘅。大家有興趣，你可以上網揾葉牧師嗰啲 YouTube 最新嗰啲，你就會見到嗰、那個即係嗰啲時間啊，同埋咧呢度亦都有我電話聯絡，我電話全世界都可以睇到嘅。咁啊，可以揾我咧，我係好樂意幫助你任何一方面嘅侍奉，呢個係我嘅呼召。而我侍奉全部都係義務嘅，因為神供應我需要，所以我唔會即係我唔會話拉人去我嘅聚會啊，我唔會嘅。我即係話你中意受訓練，你可以訓練啊。點樣祝福你可以祝福你，唔附帶任何條件。我只係想祝福人，因為我就係覺得我做神吩咐嘅事，神喜悅就已經好好噶啦。祝福呢個世代，預備耶穌翻嚟，我好深信耶穌快要翻嚟。而家睇到世界戰爭啊，同埋各樣嘅問題，呢啲氣候啊，氣候嘅改變喺十年之內係即係差唔多忍受唔到噶。而家今年已經好勁啊！大家發覺嗰啲熱得好緊要，同埋咧好多地方嗰啲global warming 啊，即係好細變暖啊，同埋嗰啲暴風啊，都係好緊要嘅。好，咁咧就今次我講嘅主題就係勝過情緒嘅危機。咁咧聖經講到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係由心發出咋。保守我哋嘅內心世界，我哋嘅思想情緒係非常之緊要嘅。不過呢樣嘢亦都係好多人好難做得到。點解咧？我相信大家，如果你有教會有參與侍奉，你發覺好多人都有情緒問題。咁亦都有好多人咧統計同埋研究發覺咧，佢覺得好多問題係來自一方面咧就係食物同埋呢個世界嘅污染啊。因為好多嘅抗生素啊，好多呢啲不同嘅藥物啊，走曬呢個成個世界嘅循環裡面啦。佢哋發嗰個數字啊，喺上一個世紀嗰啲人患自閉症嘅，同今個世紀係完全唔同啊！以前咧係幾千個人有一個，而家咧係100個人有可能有20個啊，即係非常多嘅數目啊！即係有好多人有呢種嘅情況，咁即係嗰個情況俾我哋睇到係非常之困難。咁所以侍奉咧亦都係會見到好多情緒好失控嘅人，好難處理生命嘅人，令到或者個世代好困難。或者先我講嗰個自閉症咧，那個數目係對唔住，講錯咗，係50個人有一個，以前係3000個人有一個。咁而喜樂嘅心就係良藥啊。咁我經歷聖靈充滿咧，其中有好大益處咧，就係我曾經一次聚會咧就好大喜樂喎。我好大喜樂嘅時候咧，我咧就好想保持啊。咁我喺聚會不斷愛慕神，我嗰陣時已經學到點樣用個心靈愛慕神。咁我一路愛慕神咧，嗰啲喜樂一路湧流啊。又喺個途中搭巴士，我都唔想停止，一路咧喺個巴士上一路愛慕神，但係咧我就唔笑出嚟，就咁咧喺裡面湧流嗰啲喜樂。翻到屋企仍然繼續保持，第二日又繼續保持，一直到而家，我隨時一諗起耶穌咧，啲喜樂就湧流啊，係好大嘅幫助。第一咧就係自己嘅情緒好容易處理，第二咧就係幫人祈禱嘅時候咧，好多人嘅情緒可以得到醫治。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真係咧。得到聖靈充滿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禮物啊！嗱，好多即係調查咧，嗰啲數字真係都幾恐怖下嘅。呢度呢一個調查啊，講到咧60%受訪嘅中學生有抑鬱嘅情況，咁咧就6個人中有一個人患咗精神病啦。咁佢個精神病嘅定義我唔知係乜嘢啦，即係總之咧係都有精神嘅問題啦。同埋香港市民嘅精神健康嘅指數平均分，嗱呢度大家睇下右上角嗰度寫住咧。72或者以上叫良好，低於52就叫唔合格。但係大家睇到而家咧係低過50嘅，咁所以咧其實香港人嘅健康嗰個情緒健康係唔係好嘅？咁亦都好大原因點解咁多情緒問題咧？當然係呢個世界嘅問題啊！其中所驚誇不過是勞苦愁煩，轉眼成空，我們便如飛而去。因為世界好多痛苦啊！而家經濟問題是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咧全世界都有經濟問題，咁結果啲國家咧就要大家即係競爭啦，競爭咧就難咗，即係譬如佢哋經濟被破壞，有不同嘅方法，有不同嘅國家去破壞其他國家嘅經濟，咁佢哋想保護嘅時候又互相對抗，就會造成咧好多嘅問題啊，經濟嘅問題啊。同埋人嗰種壓力嘅情況啊，而家亦都呢個疫情咧，係即係幾年都唔散去啊，造成好多嘅問題，就係呢個世界越嚟越困難嘅。咁首先我哋了解一下咧，負面思想情緒嘅破壞性啊。
係影響全身嘅，成個人影響嘅。大家會發覺，當你一唔開心啦，即刻冇胃口嘅。有試過啲情況，明明你好想食一啲嘢嘅，但係當你啱啱聽到一個壞消息，你即時冇曬胃口嘅。或者你嗰排咧啊有啲問題咧，譬如考試啊，或者失戀啊，有啲問題嘅時候咧，你即時覺得你個身體就有問題嘅。即係話我哋全身咧，其實我哋好特別喎，我哋身體神做我哋好特別嘅，就係點解咧？當我哋放鬆、輕鬆、開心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成個人舒服喎。嗱，大家試一試啦，你個放鬆嘅人啦，深呼吸，放鬆嘅人，有冇嗰種鬆嘅感覺喺身上？嗱，呢個咧就係我哋身體會出一啲荷爾蒙啊，即係我俾個名叫做開心荷爾蒙。其實咧，即係譬如其中一個叫 dopamine 係咩咧？當一個人咧喺一個快感嘅狀況咧，佢就會身體就會出呢啲荷爾蒙，個人咧就會覺得舒暢，咁啊身體咧就會運作正常。但係當人咧係喺一個即係有壓力、唔開心嘅情況咧，佢嘅身體就會出一啲荷爾蒙咧，係對身體有破壞性，同埋個人咧係運作得好差嘅。同埋亦都有好多人咧，佢哋嘅生命痛苦咧就唔能夠發揮生命，因為情緒啦。其實神在我們個人生命都有奇妙計劃的，個個都有奇妙計劃，但因為人的罪呢，很多人是入不到神的計劃。那我自己是很有心進入神的完美計劃的，那為什麼是這樣呢？因為我覺得人計劃的是有限的，但是神計劃的，如果我們相信，其實個基督徒應該相信神是全能和充滿愛的嘛，充滿恩典嘛，能夠計劃最好的東西，應該相信的嘛，即係行曬神嘅計劃係最好噶嘛，應該係咁樣啊。但係好多基督徒冇呢個觀念嘅，佢哋係想追求靚女啦，有錢嘅有靚嘅靚仔啦，追求咧成功啦，追求咩嘢？就算侍奉咧，都係追求競爭要叻過人，即係總係有一個競爭嘅心態，一種唔開心嘅心態，會造成有各樣嘅問題。咁呢個其實唔係行喺神嘅完美計劃，行喺神嘅完美計劃點咧？是享受神，得到平安喜樂，亦都能夠幫助人享受神，從神得力，於是呢侍奉就有效。我們發覺耶穌講在馬太十一章28到30節，他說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但很多人說不是，很大壓力的，侍奉很大壓力。為什麼？因為他背著個侍奉的擔子，所以侍奉的人不一定開心的，有些是很大壓力的。怎樣可以侍奉喜樂呢？真的深信我們的侍奉是神的侍奉。耶穌說當父母的轭是耶穌的轭，學做耶穌的侍奉和學耶穌的樣式，只要你們心裡就必得享安息。你這樣整個人就會享受到安息，但很多人因為背著個擔子，所以其實是不是那麼輕省的。所以很多人因為情緒問題而不能夠發揮生命。大家也都在侍奉你會發覺很多人有情緒問題的，很多人找你幫助都是情緒問題。而情緒問題很多時候因為人的藉口，人有很多藉口，就是什麼呢？很多信了的大話，他生氣我當然發生氣，這個是很多人相信的，他衰我當然罵他，是不是他衰我一定要罵他呢？我用廣東話的說話，是不是一定要拿屎上身呢？他有屎，是不是我要拿屎上身呢？一個很簡單的道理，他有問題，是不是我要將問題背上身呢？不過很多人就覺得他有問題，哇，他搞到我喎，佢鬧我喎，佢得罪我，我梗係唔開心啦。嗱，佢加上梗係唔開心啦。其實唔係一定喎，係佢有問題。我哋第一學習唔好俾佢影響，第二有機會我慢慢影響佢。嗱，呢個就係得勝嘅生活。但係好多基督徒係冇呢個觀念嘅，甚至我可以咁講，甚至好多侍奉嘅人員都冇呢個觀念。點樣咧？啲教友乖佢就開心啦，啲教友唔乖，他就覺得這些人呢就成日針對我的，這些人呢我真的不會用那麼多心機，即我有些會有時會排斥他，他就是受了他的情緒影響，覺得他壞，所以我呢就不會這樣幫他的了。這個呢就是很多時候就算傳道的人都會被情緒影響的，即其實很多教會都有侍奉人員呢互相有即不開心啊，有時說的說話傷害對方啊，因為他覺得人衰，梗係要鬧下佢啦，梗係要激下佢啦。嗱，好多人信嘅大話就係家庭不和，一定要煩惱，係咪一定要煩惱咧？係咪必然要煩惱咧？
嗱，咁有啲人話，咁誒個個都唔想家庭有問題㗎，但係如果家庭有問題又加上煩惱咧，就好慘㗎喎。嗱，譬如屋企有鬧交啦，跟住自己日日都掹掹整整，係咪咁咪仲慘啊？係咪？但係如果個人能夠話佢有問題啦，有時有啲家人嘅問題我係控制唔到嘅。生你嘅父母如果係成日都鬧交咧，你係控制唔到嘅。當然你可以成啊，即係你自立之後，你可以搬離佢屋企啦。咁咧，但係你都要面對佢個問題喎。有啲人嘅問題我哋處理唔到嘅。嗱，如果有人已經同一個人結婚，而呢個人咧係情緒化嘅，好多問題咧係其實好難搞嘅。但係可以處理嘅，可以處理，不過係難處理嘅。咁佢已經即係配偶已經唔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同個配偶鬧交，日日都煩惱，日日同佢鬥氣。咁嘅時候咧，唔單止佢唔好啊，自己都跟埋唔好。但如果我哋話人嘅問題屬於佢嘅，我盡量對佢好，我唔使介意，因為佢受好多傷害，所以佢傷害我，我唔使介意。我選擇喺神裏面有喜樂，因為神計劃每一個基督徒都蒙福嘅，所以我就選擇親近神得力。咁我嘅平安喜樂慢慢可以影響佢，嗱呢個就係德性嘅生活。但係好多人冇呢個觀念喎，佢覺得我屋企人唔好，我一定真係日日都好煩啦，我又同啊即係會同佢對抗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好多人錯誤嘅觀念啊。咁亦都有好多人信嘅大話咧，就係話好多人都唔開心㗎啦，咁我低沉都係正常㗎啦。咁呢個世界邊個開心㗎？咁嗱，事實上唔係好多人成日主動地開心喎。我係選擇主動地開心，點解呢？因為喜樂嘅心乃良藥。當我哋開心嘅時候，成個身體嘅神經會正常，會身體健康好多嘅。其實我已經71歲喎，但我冇老花喎，我打網球喎，我可以打幾個鐘頭喎。神俾我好大嘅即係健康啊、能力啊、聲音啊，即係好少聽到人個聲音咁大年紀都係咁有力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好深信。我聽曬神嘅話係最好嘅，就算人唔開心係佢嘅問題，但我會想祝福佢。我唔會話你嘅問題你搞掂，而係我話佢有問題，因為佢俾呢啲問題捆綁啊，所以我去盡量想幫助佢。亦都好多人嘅負面思想情緒係一種壞習慣，個壞習慣由細個開始，我唔中意就猛掙啦，我唔中意就掠啦，咁啊到嗱見到小朋友掠啦嚇。大家出街有時都會見到小朋友，父母帶佢要佢行，佢又唔肯行喎，佢要買嘢喎，企喺嗰度係咁肯走啊，拖住佢走，成個軟曬咁啊！即係我諗大家都見過呢啲情景啦。呢啲小朋友如果一直係咁咧，佢大個點咧？當佢個配偶有啲人合佢心，佢就一路鬧佢、掠佢、激佢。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啲咁嘅經驗啊？發覺有啲人咧係真係好習慣傷害人嘅，令到人好辛苦嘅。大家有冇周圍有冇見到啲咁嘅人咧？舉手睇我睇下，有幾多個你見到有咁嘅人嘅？其實我哋個個都會見到嘅，不過有啲埋身定唔埋身，有啲埋身嘅咧，真係好苦嘅。咁亦都有啲人係習慣咗佢中意激人啊、鬧人啊，覺得咧即係話冇人愛我，我梗係唔可愛，我梗係冇人中意，我就低沉啦。所以好多人咧係有呢啲壞習慣嘅。其實係唔係一定要嬲咧？情況唔好，係咪一定要情緒化？係咪一定要煩惱咧？其實唔係一定嘅。好啦，咁我哋要認識下思想同埋情緒嘅關係。情緒咧係一個警號鐘嚟嘅。情緒本身係神造人嘅時候咧，人有呢個自然反應。咁呢個係一個警號。嗱，譬如你見到只老虎。是野生的老虎，你即刻你會很驚，即刻話俾你要走，或者是我哋俾人傷害，我哋即刻會有個自我的反應啊，就係話佢而家傷害緊我，我要點做咧？咁當然有啲唔好嘅反應嘅，有啲人就會鬧翻佢啦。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危險嘅時候咧，人會有自然嘅反應。如果人見到老虎都唔識走咧，就有問題啦。佢見到有問題，佢唔識得有反應啊，佢就有問題。亦都人咧會見到好嘅人會開心啊！呢個都係一個正常嘅反應喎。但有啲人唔知得開心嘅，即係人哋同佢一齊玩啊，佢又唔覺得開心，人日都係默默獨獨咁樣冇乜反應嘅，因為佢嘅情緒封閉咗啊！封閉咗情緒嘅人咧，又唔識喊，又唔識笑，
佢咧就嗰啲情緒，因為佢封閉壓抑啊，變咗佢唔能夠表達。咁我哋明白情緒嘅時候，我哋唔係一定要話情緒係唔好，而係話咧情緒一個自然反應，就話俾我聽有問題。譬如有人鬧我哋，我哋唔開心，我知道有問題，所以我需要處理，即係話俾我聽需要處理咁解，唔係代表我繼續唔開心，而係話咧我係唔開心，不過我點樣諗辦法去處理我嘅唔開心，點樣處理呢個人嘅問題。同埋好多人有好牢固嘅負面型女啦，就係佢嘅思想啊、情緒啊、自卑啦。大家睇一個圖啦，左手邊就係佢憤恨人啦，下面嗰度左手邊下面我不及人咧，有啲人成日都覺得我唔做人咁好嘅。咁啊，中間度就係冇人愛我啊，我係冇用嘅，或者咧覺得前途暗淡係好灰心嘅。左手邊咧就係覺得生命好冇意義，我都係冇乜用噶啦，即係要浪費生命。咁有啲人甚至話神都唔愛我嘅，即係呢個就係好多人好堅固嘅型女啊。嗱，呢個堅固嘅型女咧，其實好多人嘅心中都有喎。嗱，好簡單。當你嗱，我用一個自然嘅情況嚇，譬如喺某一個情況有一個好有點樣咧，即係有個人咧，佢譬如有個好靚女咁啦，或者一個好帥啊，即係好靚仔嘅男仔出現，或者一個講嘢好叻，好做嘢好好。咁你埋同佢傾偈，行埋個女仔好靚嘅，著衫好靚嘅，有時啲人會口窒窒嘅，唔知點講嘢，因為點解咧？哇，佢咁好似咁叻咁威勢，我唔敢同佢講嘢。呢個咧就係一個負面嘅型女啊，即係覺得自己冇乜用，或者要上台講到啦，就會好驚。死啦！點算咧？咁呢個就有一個負面型女，係覺得咧做唔到嘅。咁有好多時人都係有啲嘅負面嘅型女，係需要我哋拆毀嘅，需要去逐步拆毀嘅，唔係淨係禱告。有啲人以為，喂，布道家同我按手啦，將嗰啲咩型女拆走啦，唔係淨係咁嘅，係將人一切嘅型女，一切難阻人認識神的那些至高嘅事，都能夠攻破。就係好多我哋裡面有啲負面嘅嘢咧，喺裏面係需要處理嘅。呢個螺旋式嘅下降啊，就係話當一個人唔處理生命嘅時候咧，佢就越嚟越唔開心嘅。其實咧，就算喺侍奉嘅人，或者讀神學，或者喺我哋當中，其實可能都有啲人咧，有時都係一個負面嘅情緒嘅呢個咁樣嘅downward spiral， 一個負面嘅即係嗰個叫做咩咧 ？downward spiral。旋摩一個，即係總之一個向下嘅唔好嘅咁樣嘅旋摩啦嚇，就會越嚟越覺得失敗，覺得冇用，冇人接納佢，覺得自己冇用，係可以進入呢種情況。其實我見過不同人有精神病啊，佢哋嘅問題喺幾時開始咧？曾經一次失戀，曾經一次嚇親，跟住咧佢就越嚟越嚴重，將個問題越嚟越擴大啊！即係有啲人咧，他們有精神問題不是因為哇長期被人欺負啊，被人很大傷害，有時不是的，是他一次的事情處理不到，或者有時有些人考試考不到，或者被人笑之後呢處理不到，成日反覆思想呢，就慢慢變成有情緒問題，慢慢變成有精神病的。其實我真的見過有些人是很可惜的。我曾經見過一個學生，以前我在香港的時候咧，即係我以前翻過香港，我喺去咗外國，我去咗外國好多年嘅，咁翻嚟香港咧，就幫咗一個學生，那個學生好乖啊，喺個傳記非常之大嘅改變。咁咧，但係我後來翻嚟咧，見到佢咧，佢係有咗強迫症喎。咁佢點樣強迫症法咧？咁啊，我約咗佢我屋企嘅會所度見佢，同埋佢屋企人一齊，佢有呢個強迫症嘅問題。好啦，到走咯，我話嗱，我哋嗰度有村巴，你快啲搭村巴走啦咁。咁佢咧就點咧？佢話我睇下有冇跌咗條鎖匙。我話你個手袋都未開過，點會跌咗鎖匙咧？咁話我要睇佢個台度係咁睇。睇完我話冇啦，咁你快啲搭車啦，要趕住搭車啦。佢話唔得，我要再睇。睇完一次又再睇一次，佢個手袋從來冇開過。但呢個女仔之前咧喺我哋嘅團契係非常之開心嘅。我問佢咩事發生啊？佢
佢話就係一次嘅失戀啊，令到佢好唔開心，之後佢處理唔到，就嚟變咗即係好大嘅問題啊。好啦，咁我哋最後去到呢個問題就係點樣處理負面思想同埋情緒。第一咧，我哋係可以向神同埋向人傾訴，向神傾訴咧，即係話神啊，你知道我嗱，呢個好緊要啊，即係你唔好淨係得個講字喎，而係咧，神你知道我受苦，你關心我嘅，你會想幫我嘅，你會想釋放我嘅呢種心態嗱，我祈禱都係咁喎。你尹義牧師咧，我有一啲祈係有一個播放清單咧喺 YouTube 嗰度咧，係有祈禱錄音啊，我有不同嘅祈禱錄音，你可以聽啦。有啲人聽咧，心靈得醫治喎，有啲身體得醫治，瞓得更加好喎，就係享受神。耶穌你真好啊，多謝天父，哈利路亞，感謝耶穌。即係神其實係成日都愛我哋，好多時人祈禱咧未必深信神真係愛我哋，所以我哋向神傾訴嘅時候，深信神真係好歡喜我哋揾佢嘅，神好中意嘅，就唔係嗱有啲人嘅祈禱係點咧？神啊，好慘啊，好慘啊，真係好慘啊！人哋蝦我，我咩都唔成功，又炒魷魚，我又冇工做，我好慘啊！神啊，我好慘啊！咁樣祈禱咧係可以話冇乜用嘅，因為點解佢加強佢嘅負面思想，而係我哋可以話神啊，我係痛苦，但係你知道嘅，你知道你想幫我嘅，你想釋放我嘅，你即係深信神嘅愛並且講出嚟，時時相信。咁亦都咧向一啲接納我哋嘅人傾訴嗱，其實我哋人咧需要一方面我哋本身內心處理生命，亦都需要神好重要，需要神嘅支持啦。另外需要人嘅支持喎。嗱，有啲人話我嘅支持單係從神嗰度嚟，其實唔係好健康喎，即係佢同人關係唔好咧係有問題嘅。咁但係咧傾訴唔能夠係人都傾訴嘅，有啲人咧你同佢傾訴咧，佢會變得低沉喎。有啲人你同佢傾訴咧，佢就會加強又鬧嗰啲人喎，唔係每一個人適合嘅，係需要真係學習點樣回應人嘅感受，點樣去輔導人啊！你上網揾輔導葉牧師，亦都我有教導不同嘅輔導嘅，即係點樣去回應人嘅感受，點樣接納佢嘅感受，然後引導佢點樣改變。咁所以我哋揾嘅對象都係好重要嘅，而且有時有啲人咧，我哋一同佢講咗咧，佢會將你傳開俾好多嘅人聽嘅，咁啊造成有好多嘅問題嘅。咁亦都好重要，當然咧，一定係親近神啦，親近神，將神擺咗喺面前，我嘅心就歡喜，我嘅靈快樂，我肉身也安然居住。嗱，呢個經文咧講到心歡喜靈快樂，肉身都舒服喎。我唔知大家經歷聖靈去到咩位。首先你可以經歷喜樂平安，真係咧係可以嘅，隨時可以經歷嘅。咁我亦都為好多人祈禱，佢真係平安輕鬆喎。咁另外咧，個身體會好舒服、好鬆啊！有幾多個人試過呢樣嘢？好鬆、好輕飄飄咁樣嘅，有幾多個試過呢樣嘢？嗱，呢個咧係可以進入神嘅同在咧，越享受神咧。嗱，我依家講咧，我成個人都好似有一種好鬆嘅感覺，同埋感覺能力流過我身體喎，同神嘅關係可以進入一個好深度嘅關係嘅，咁咧要好緊要咧就係心靈誠實去敬拜啊，富要咁樣嘅人去拜佢敬拜佢，就係話咧整個心靈咁，我將佢拆開咧做靈與魂，魂包括咩？思想、意志、感情，整個思想認同神係最好嘅，神好愛我，神有能力嘅，意志我決意跟從神，感情咧。神咁好，我應該同佢有建立感情啊！我好中意神嘅，我成日都諗到神，我見到乜嘢都諗到神嘅。我見到花草樹木諗到神，我見到食物我諗到神，我見到我哋身體奇妙我諗到神，我見到好嘅基督徒我諗到神，我見到就係人普通一個人都有人性咧，我都感謝神，我都多謝天父，同埋聖靈喺我心中嘅工作，我感謝神。所以我同神好有感情，我成日都有。歡喜神，多謝天父，哈利路亞！即係喺神裏面咧，當我哋整個心歡喜神，以耶和華為樂，神就將我哋心裏所求嘅賜俾我哋；以耶和華為樂，神就叫我哋就將叫我哋咧承駕地嘅高處，即係以神為樂，神就會祝福我哋整個生命嘅，同埋凡在我裏面嘅都稱頌佢聖名，即係整個靈啊！在我裏面的靈與魂都愛慕神的時候，神的同在會更強烈在我們身上，我們就會帶著能力去祝福別人的。這個需要時間去解釋的，這個但是可以日日去多去做。多謝天父，我有時跟人說好像心靈發出呼叫，發出
多謝耶穌，多謝天父啊！嚟到由個心靈去發出啊！咁你都神咧俾我呢、這個恩典嘅禱告、敬拜禱告同埋互動嘅禱告呢三種方式。嗱，呢喺個書裏面都有講嘅。恩典嘅禱告宣告神好愛我、關心我、祝福我。神真係咁喎，神成日都祝福我哋喎。第二個敬拜啊，我感謝你，我歡喜你。嗱，我加多一啲字眼咧，比較少人用嘅。我歡喜你，我中意你，我挨住你，我掹住你。其實我哋同神可以用一啲咁嘅説話，耶穌，我真係好中意你嘅，我好歡喜你嘅，我享受你嘅。神你真係好啊！嗱，當我哋用呢種方式敬拜嘅時候咧，係更加容易經歷到神嘅臨在嘅。咁由互動嘅禱告咩咧？我一路親近神，我相信神一定回應。聖經話咗啦嘛，我哋親近佢一定親近我哋。我常喺佢裏面，佢就常喺我裏面，我就多結果子啊！我常喺裏面，佢一定中意嘅，一定回應嘅。所以我祈親到咧，我就會話：我而家親近你主啊！我知道你又好開心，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即係個心裏面深信，我祈禱神一定中意。嗱，唔係話我驕傲神中意，又話我謙卑嘅親近神，神一定中意。不是说我叻个人，只是说任何一个人亲近你，你都欢喜的。这个信心是很重要的。有很多人就不是，他觉得唉，神都不是很喜欢我的，我都不是很合格的。但我们其实每一个人找神，神都很欢喜的。我们看到圣经里面的人物是很多问题的，但他来找耶稣的，耶稣一点都没有拒绝，包括那个行淫时被捉的妇人。好了，刚才先讲到那些跟神的关系，但很重要，我們處理我們的魂，我們的思想情緒是需要處理。但很多人就只是說祈禱啦，報道家同我按手，我就會開心啦，趕走那些憂傷的靈啦。我自己覺得不是趕走那些憂傷的靈你就會喜樂的，一定是從神有密切關係並且處理生命。那這個情緒管理情緒的 ABC 理論是一個非常好的理論的。那是一個亦都聖經有这個觀念的，那個觀念是什麼呢？ A 就是 activating events， 即是一件事引發我們情緒。 B 就是信念 belief， 有 consequence。 C 就是後果了，我們的信念不同，情緒就不同。例如兩個基督徒都跟神有好的關係，都遵從神，都侍奉神，但到年老的時候兩個都有嚴重的病，譬如有癌症。有一個話啊，唔緊要，我就嚟見耶穌噶啦，我神醫好我就醫啦，如果唔醫好我咪上天堂啦，我冇乜所謂咁。但有另一個，佢話我侍奉神咁多年，神都令到我有癌症，神真係唔好啊，我真係白費啊，白費功夫啦。如果佢有呢種信念嘅時候咧，佢覺得病咧就係神咒咗我、懲罰我啦，佢嘅後果就係會越嚟越負面啊，佢越嚟越煩惱啊，越嚟越有問題。所以這個信念是影響我們的情緒的。有很多人的信念是什麼呢？我沒什麼用的，沒人喜歡我的，我什麼都做不到的，我不會成功的。這樣的時候呢，它的後果就是不開心的。好了，這個 ABC 用詩篇118篇第六節，這個經文很好的，是我常用的，也都鼓勵大家去唸了這個經文，我一起讀一下。有耶和華幫助我，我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呢？这个经文非常好，有神帮我，我不怕的，人能把我怎么样呢？这里讲到什么？一个发生的事情，有人伤害我们，跟着相信神帮我，有耶和华帮助我，我必得惧怕，还有相信人能把我怎么样，两样，神会帮我，所以人不能够把我怎么样，于是我就不怕了。但可以告诉大家，这个经文其实解释很简单，不过应用是很难。我用個例子，譬如你去侍奉，有教會裏面有另一個傳道人先過你入去的，咁咧個傳道人就妒忌你咯，開始針對你啦，開始同你對抗。咁咧你侍奉嘅時候咧就越侍奉就越唔開心，就整到咧自己好大壓力。你能唔能夠喺嗰時候相信？有耶和華幫助我，我聽神的話，我愛神，神就為我預備眼睛未曾看見、耳朵未曾聽見、人心未曾想到的恩典。所以他不能夠攞走神的恩典的，人能把我怎麼樣，這個人不能夠破壞神的計劃，只要我愛神信神就可以了。但我可以告訴大家，大部分的人在這個情況都會日日都會煩惱，
因為好難應用呢個信念啊。聖經講嘅人能把握怎麼樣？咁你話咁佢明明針對我，我點樣處理呢？呢、這個必定首先處理內心世界，我唔受佢影響，我係寶貴嘅，我係重要嘅。我因為耶穌有平安喜樂，於是我能夠輕鬆嘅侍奉。咁第二咧就係話，好啦，我點樣方法去建立翻個關係？兩樣嘢，一個處理內心，一個處理人際關係。我哋可以俾佢知道，我欣賞你，你做嘢我欣賞嘅。啊，我願意咧係對即係任何方面我同你合作，大家能夠有更好嘅果效。啊，我唔係同你競爭嘅，即係總之表達呢啲意思，或者有時請佢食飯啊，同佢傾下偈啊，聽佢講嘢啊，咁你可以融化關係啦。呢種可能一種處理方法，但有時有啲情況處理唔到㗎，即係有啲人佢真係好硬，佢係好難處理嘅時候，咁亦都有其他處理方法，譬如可能要離開嗰個侍奉工場啦，去第二個侍奉工場啦，因為嗰個地方實際嗰啲人係好大問題。但係起碼我哋會話，人能把我怎麼樣，佢唔會傷害到我。但係好多人係冇呢一種嘅 EQ 同埋處理事情嘅 Q 啊，即係。一方面是處理內心，第二方面就是處理事情的能力。咁就話呢個明白我哋嘅信念影響我哋嘅思想同埋情緒。啊，咁啊喺呢本書亦都有講到德性五步曲。咁啊處理好多問題都可以處理嘅。第一，留意我有負面思想情緒或者有罪喎，深信佢有破壞性。第三，用聖經嘅觀念處理，聖經教我點做，我可以點樣處理。第四，祈禱求神赦免同埋得力。第五，選擇正面的思想和情緒取代負面的。我用一個例子，譬如有個人傷害我，對我講不好的說話，咦，我留意我被他影響了。第二，我深信如果我繼續被他影響，我 有破壞性的。聖經的觀念就是什麼？有耶和華幫助我，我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呢？他不能夠破壞到搶走我的東西。我接著祈禱了，神啊，我知道你有奇妙計劃，我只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心意更新而變化，就必能夠測驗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神的旨意我就能夠進入，所以這個人不能夠破壞的，我不需要給他影響。這個信念很多人是很難有的，為什麼呢？因為就是對神的信心不夠大，就是不覺得神是真的凡事掌管的。神是凡事掌管的。好了，我哋祈禱神嘅赦免我啦，俾力量我，等我唔俾佢影響，然後我選擇嗱，我自己試過好多次嘅選擇，我選擇唔俾佢影響，我選擇話唔緊要嘅，唔死得嘅，佢做嘅嘢佢唔能夠破壞神嘅計劃。嗱，我發覺咧，我思想處理到咧，個情緒唔會即刻處理到嘅。咁我真係有人咧，即係其實我試過不同嘅情況，有人攻擊啦，咁我就處理咗話唔緊要嘅，唔使受佢影響嘅。我發覺嗱，當時我讚美神啦，真係輕鬆咗。不過到夜晚瞓覺咧，瞓醒嘅時候，個心覺得揞住喎。人嘅情緒咧，唔會即刻我哋嘅處理思想即刻受幫助，即刻處理到嘅。但係我哋繼續親近神咧，就可以處理到嘅。咁我就繼續讚美神，我第二晚就冇呢個情況啦。咁咧逐漸咧呢件事就放低啦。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方法刻意，好重要。刻意處理不是隨意的，我們隨意一定是會受人的情緒影響。這個觀念呢其實不簡單，在本書裡面也有講到呢怎樣處理情緒啊，被人影響啊。譬如這個經文，這個是用過 ABC 的觀念，彼得前書二章九節，我們一起讀啊。唯有你們是被揀選的族類，是有君尊的祭司，是聖潔的國度，是屬神的子民。這個講到我們很尊貴的，非常之特別的，每一個神的兒女都很特別。好了，有什麼事發生，有人控訴我們。那麼 B， 黑色的 B 就是錯誤的信念，就是什麼呢？唉，我都是沒什麼用的了，人們又說我又做得不好，唉，我都是沒用的了。跟著有什麼後果呢？內疚啦，自卑啦。好了，如果那個信念是健康的，紅色那裡，神很看重我，神很欣賞我的，我聽神話，神很欣賞。我們發覺耶穌講的說話很特別的，他不是說你大多人信耶穌不能不得上次，他說你因為你是屬基督，有人將一杯水給你喝，我實在告訴你，這人不能不得上次，就算將水給一個屬基督的人都不能不得上次。即是說耶穌說你做任何小小的事
跟從神嘅吩咐，神就喜悅同埋賞賜。嗱，呢點好緊要，因為有時我哋侍奉咧，會覺得要帶到好多人信耶穌，我嘅小組又增長，教會又增長，咁我就開心啦。但係其實當我哋做咗，就算嗰人冇好嘅反應，我哋依然係神喜悅嘅，我哋就可以開心。嗱，當然我可以反思我點可以更加進步，但係總之我哋做神吩咐嘅，親近遵從侍奉佢，愛佢倚靠佢，神就喜悅，神就祝福。呢一點咧，我希望大家深信呢樣嘢。有觀念就係討神喜悅係唔難嘅，嗱原理係好難，但係總之我討神喜悅，我日日都讚美神，神就歡喜啦；我日日都遵從神，神就歡喜；我日日都榮耀神、侍奉神，神就歡喜啦。呢本書一開始就講到呢個觀念，就係討神喜悅係唔難嘅，所以我哋日日可以開心嘅，日日可以開心快活，享受神嚟到侍奉神係非常好嘅，亦都深信神係好睇重我哋嘅。好啦，另外一個經文啦。咁咧就係一齊讀嚇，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的來到施恩的寶座前，為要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的幫助。呢度講到咧，好坦然無懼啊！哈利路亞，我天父就係我爸爸一樣嘅，我可以倚靠佢，我可以歡喜佢，欣賞佢，享受佢，隨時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好啦，有人傷害我哋嘅時候，錯誤嘅信念，唉，我真係好無助，我真係好。我好卑微嘅啫，咩都唔做到啊，好慘啊！於是就受傷同埋低沉啦。但如果正確嘅信念，神睇中我嘅，神好欣賞我嘅，我鼓勵大家，我可以話俾大家知，我自己其實喺我成長過程，我受過好多傷害。你唔好以為我哇，我梗係好啊，樣都好順利，唔係嘅，我受過好多傷害。即使我聖靈充滿之後，亦都受傷害。所以神教導我去點樣處理生命啊，點樣處理各樣嘅問題，亦都有時咧會有咁嘅情況喎。侍奉之後咧，有一種侍奉後嘅低沉，我唔知道大家會明唔明白我講乜嘢。譬如你講咗篇道，跟住覺得都係講得唔係咁好嘅啫，啲人啲反應都唔係咁好，個心咧有啲翳悶啊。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種嘅情況，其實。人人都有嘅，唔好以為嗰啲大能嘅牧師冇啊，其實佢一樣都會有呢種情況嘅。咁咧就係因為咧，佢嘅心裏面去揾佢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就會低沉，或者啲人個反應唔夠好，佢會有低沉。但如果我哋話我做呢樣嘢，神好歡喜咧，同埋我隨時揾神，神就隨時幫助我，我就可以被醫治、被釋放，神睇重我嘅呢一個信念係正確嘅信念，即係正面嘅信念啊。但很多人就不是的，就是跟從一些、不好的信念。那其實這個經文我們、時間關係我這個不講了，就基本上就是說我們需要拆解我們整個生命有什麼，為什麼有煩惱呢？第一，以往的經歷是不是影響我們，我們的原生的家庭，我們的配偶，我們的朋友，我們的教會，我們侍奉的一起侍奉的人有沒有傷害我們，我們有沒有化解那些傷害，因為一路藏在心中，第一。第二呢，我們本身是不是一個自卑、自憐、可憐的狀況，受傷的狀況。第三呢，我們處理的方法有沒有效呢？這些都是我需要反思的，反思我的過去的經歷可以醫治的。我在網上也有講到醫治過去的傷害，可以大家可以即用那些方法，就是其中一個方法就是怎樣在祈禱的時候相信我在過去發生的事神都知道的，在我們受傷害的時候神都跟我一起，我就問耶穌，回去那個情景問耶穌，你是不是在這裡？其實耶穌一定在這裡，耶穌你有什麼跟我說？那神可能給一些意念彈出來，就是說其實我看重你的，我會定義醫治你的，不要緊的，可以放手的，也可以我們自己跟自己以前的我說話、將來你可以祝福很多人的，你帶很多人信耶穌啊，耶穌歡喜你的，你可以開心一點，你這件事可以放手的，我們跟以往的自己去帶來醫治。那你一路醫治就說其實不要緊的，那些人傷害我不要緊的，那你就可以將過去的傷害拿走，一步步去拿走，那就人可以恢復平安。那就這一點我只先說，情緒比思想快，就是說我們思想處理了，情緒未必處理到，是需要繼續的處理的。而有一點呢，我想大家知道，就是我們三方面如何處理情緒的問題、思想的問題。第一方面就是
我哋內心世界點樣處理。第二咧就係我哋嘅陪伴啊，神嘅陪伴同埋人嘅陪伴。第三就係我哋處理嘅方法有冇效。呢三方面就係話，我嘅內心處理方法有冇用神嘅方法，係咩方法處理？第二咧就係話，我有冇神嘅關係、家力同埋朋友之間能夠有信任嘅朋友，我能夠坦誠同人交往，於是我有好嘅朋友。咁然後第三咧就係，我處理事情嘅方法係唔係好嘅方法？呢啲都係幫助我哋咧能夠有健康嘅生命啊！嗱，好重要一點咧就係，負面思想情緒唔能夠順其自然嘅。嗱，我用揸車，如果大家識得揸車咧，你知道自動波咧好容易嘅啫。自動波嘅車任何呢個人上車 touch 咗個車就可以行噶啦。你一踩油嘅車就去，你唔踩油嘅車都會自己慢慢去嘅。你放咗個 brake， 呢個係自動波。棍波咧幾複雜下嘅，要入咗 clutch， 又要放嗰啲油，跟住咧一入 clutch 嘅時候即刻踩油，咁啊比較複雜嘅。咁啊開始係一波，跟住二波、三波咁樣轉波嘅。嗱，我想話，我哋嘅自然反應係自動波。有人鬧你，我哋嘅自動波係咩咧？係鬧翻佢，或者咧嬲佢，或者同佢鬥過，或者咧自己喺度自怨自艾，係自動波。冇人話自動波係點咧？啊，唔緊要嘅，神好愛我嘅，我又輕輕鬆鬆嘅。好少人係咁嘅，應該話冇人係咁嘅，即係話自動波通常都係負面嘅。咁啊，我哋需要處理係咩咧？係一定係棍波，係刻意嘅。佢容易鬧人，但係神愛我，神都愛佢喎。不過佢受傷害，佢冇被醫治。神想醫我嘅，我刻意可以放手嘅，我唔使介意嘅，我就可以得到醫治。我哋嘅生命其實想進步，一定有好多嘢都係刻意嘅。我刻意爭取神嘅恩典，活在神嘅愛中，享受神係需要刻意嘅，唔會自動發生嘅。自動發生嘅有好多時都係我哋罪性情嗰種嘅自動嘅反應。其中一個觀念有幫助嘅就係，負面嘅話有人鬧你，只係留喺空氣半秒都唔夠。不過好多時我哋好中意捉實佢喎。哇！佢鬧我啊，話我蠢啊，話我醜怪，話我肥啊，我頂佢唔順啊！我哋捉實佢鬧，佢講完咧，我哋就鬧翻自己喎。係啦，都係你自己蠢啦，你自己講嘢啊，俾人哋捉到啦。咁我哋就會鬧自己好耐。咁個受傷就會好長時間，因為我哋總係好緊張人哋講嘅説話，我哋捉實佢啲説話，但係其實可以唔使緊張，唔緊張嘅。佢講嘅説話冇權柄嘅，即係魔鬼唔能夠攞走我嘅恩典，因為神已經俾我哋權柄可以踐踏蛇龍蝎子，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斷會有什麼能害我們啊？呢句就好多人唔信喎，有啲人成日都話攻擊攻擊，我就話你同神關係好啊，處理生命，魔鬼點都唔攻擊到嘅。魔鬼攻擊係幾時咧？當我哋喺罪中軟弱，同神關係唔好咧，先會攻擊。但係好多基督徒成日都驚攻擊嘅，所以我哋要學習清理垃圾。嗰啲人講嘅説話唔緊要嘅，冇所謂嘅。人哋傷害我唔緊要嘅，事情失敗唔緊要，我下一次可以改善嘅。啊，改善得好慢都唔緊要，總之改善就得㗎，慢慢改善都唔緊要嘅。咁所以好重要就係唔好食垃圾。我相信大家午餐只係先出去唔好食垃圾啫，係咪啊？有冇人去垃圾桶揾嘢食啊？我相信冇啦，係咪？梗係揾好嘢食啦，係咪？但係有啲人嘅生命咧就專食垃圾喎，嗰啲人講啲唔好嘢咧就反覆思想，仲要講埋俾人聽，越講越激氣，咁啊成日食啊，不斷食垃圾。我哋食多啲神嘅恩典啊！你睇聖經好多説話，嗱呢本書103頁講咗好多正面嘅經文啊，你去睇咧。日日享受嗰啲正面經文，神應承嘅佢一定做嘅，咁我哋心就開心啦。喜樂一定係一個刻意嘅選擇。一齊讀啊！雖然無花果樹不發黃，葡萄樹不結果，橄欖樹也不效力，田地也不出糧食，棚中圈中絕了羊，棚內也沒有牛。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因救我的神喜樂。啊！呢個係刻意選擇嚟㗎，點樣樣都冇，樣樣都失敗，點可以自動起落咧？係佢刻意選擇，所以佢先能夠起落。佢就選擇神愛我，所以我可以選擇起落，可以唔受影響嘅。點樣處理負面思想情緒？好簡單，四點：第一，有神嘅話語根基啦，親近神啦，清理垃圾啦，
然後刻意唔跟從負面思想情緒，刻意建立正面嘅思想情緒，刻意活在神嘅愛中、喜樂中，我哋嘅生命就滿足，就係平安輕省。OK， 嗱呢一陣我俾大家有時間可以發問，咁可能大家話：哇，你講得好好簡單啊，好容易啊，唉，唔係咁容易啫。或者你自己，或者你認識得嘅人，或者你幫緊嘅人，你覺得啊好難幫啊，咁有冇人有問題想問咧？我想聽一下咧，有冇啲真係好困難，即係講極啦，你用神嘅説話幫你啦，或者點樣點樣啦，但係佢都唔聽咁嘅情況嘅例子嘅咁樣，可以點樣做咧？我哋 OK， 係有好多人係咁嘅，係有好多人係咁嘅。咁咧，我想講咧。有一次我看一個影片，因為我很多時候都看 YouTube 的，在學習不同了解世界發生的事，其中有一個人就講到關於很多，就是有些我看的不一定是基督教的，有很多基督教，有些不是基督教，他就講你無論用什麼方法去醫治心靈，都有一樣東西一定要有的，就是那個人肯行動，那個人不肯行動是沒有人醫到他的，即他一定要選擇的。有些人以為找心理醫生跟他傾下就會好，不會的，他總是想找人傾，有些人永遠都是找人傾。所以在這個情況我就會問他了，好了，你知道這個問題，你想不想脫離啊？我這個就是引導的方法，這個輔導我常用的方法，引導你想不想開心回啊？你覺得這些情緒有沒有影響你啊？你有沒有試過什麼方法啊？行不通啊？你可不可以想想其他方法啊？你想到的時候你可以將我提議啊咁，通常嚟講咧，我就會引導佢兩樣嘢，一個咧就係親近神，你親近神嗰時有冇喜樂平安，有冇力量？咁咧，咁佢話冇啊，咁我想了解你點樣祈禱啦，你試下祈禱俾我睇下，聽下你點樣祈禱啦。咁佢可能有神啊，你快啲幫我啦，我好多問題啊，你幫我啦啊，咁咧就總係講一啲問題，咁咧好少講到相信神真係幫佢嘅，因為聖經係講到神咧。耶穌講到神會供應你，點解咧？佢話你睇麻雀，神都會供應，神都會照顧，神都會照顧我哋嘅。咁咧呢個就係信心啦，信心就係捉實神嘅應許啊。第一，你喺神嘅應許有冇喜樂平安？祈禱有冇經歷到神嘅平安啊？我又可以同佢按手祈禱啊，覺得平安舒服，哇！聖靈臨在佢身上，你就可以平安輕省啦。咁啊，跟住啦，我話嗱，另外一樣嘢我哋都要處理嘅喎，清理垃圾啦，清理啲負面嘅嘢啦。咁你有冇嘗試去做咧？做少少都有進步。嗱，嗰人同你講嘅嘢係咪反覆思想咧？抑或我話俾自己聽唔緊要嘅，我唔係一定受影響嘅。嗱，有啲人會改，我哋真係試過幫一啲人係完全由一個好低沉嘅狀況變成一個喜樂同埋滿有果子嘅基督徒。我哋真係有啲咁嘅情況，但係我亦都有啲情況咧係幫極都幫唔起，因為點解咧？佢總係去翻佢嘅問題，反覆。同人關係總是建立不到，所以他經常都是一個很低層的狀況，這個都是這個世代常見的事情。在這個情況我們盡力幫他，不過我們不要背上身，即是不要哎呀我幫不到他，我失敗，失敗不是我們，是他失敗，但我都會幫他，但我不需要背著他的控訴，即是那個心內心控訴自己。 OK， 還有沒有人有問題想問？其實我哋成日，因為我自己咧開放我嘅聚會，並且我哋星期日下晝有呢、這個侍奉操練課程啦，咁亦都開放啲人可以嚟接受輔導同埋醫治嘅。咁咧就我哋成日都有人嚟揾我嘅，即其實好多人都曾經即係揾過我幫助佢，我哋都有團隊去幫助。咁喺個過程，我哋真係發覺有啲人肯接受幫助，有啲人係總是不肯改變，所以他們是很難改變，這個是個問題在這裡。 OK， 還有沒有人有問題想問？如果沒有的時候，如果大家想，我第一我想跟大家一起祈禱，就短短的時間，也都你想我為你按手祈禱可以來到前面，但我們首先要全部一起去親近神，一起起身。我也都想說的，你上網可以看到我的電話 YouTube 葉牧師，我電話一直都沒有改變嘅，咁咧你可以隨時揾我，我係好樂意幫助人，係免費嘅，我所有嘅訓練都係免費嘅。OK， 我哋一齊去呼叫耶穌，去嚟到神面前，多謝天父
感謝天父，多謝耶穌，哈利路亞，多謝天父。我不問啊，多謝耶穌。